大家去傾時啊！今日咧繼續同大家開箱 M5，又係 M5啊！點解又開 M5？因為上次咧淨係抽中咗呢個水晶燈火靈啦，咁所以咧就唔太滿意。咁今日咧就當然啦係要繼續同大家開呢個 M5啦。今次咧就平過上一盒啦。OK， M5 又係呢個聲音啦，準備大家聽住啦。30包，究竟今次會中啲乜嘢 SR 或者 SAR 呢？當然就係想中特克萊伊嘅金卡啦。OK， 30包呢就喺齊晒度啦。究竟會中啲咩 SAR？ 大家睇落去就知咯。記得訂閱、like、share 出去。OK， 事不宜遲，即刻同大家開晒佢先，非常之期待。好啊，30包，事不宜遲，即刻打開佢。咁啊喺網上面流傳話咧，咩強光照到咧會見到裏邊係有啲咩卡，咁啊唔理啦，照正常咁開就算啦。我哋睇下究竟我哋會唔會中到好嘢。白卡，哇一嚟啊白卡啊 ，OK， 好第二包，30包有排開啊，咁啊又係白卡喎，哇好緊張添。究竟今次會唔會中到好嘅 SAR 或者金卡？誒有閃啦，應該都係普通閃嚟嘅啫。哇！一嚟就 SR，Oh my god！ 咁我希望要爆配先至有用喎。咁啊 SR 後尾先至再同大家開。哦，點解一嚟就 SR 㗎？咁我咪好細機率中 SAR 咯呢盒，大鑊！唉，真係慘，白卡 ！Oh my god！ 估唔到第3包就中呢個 SR。如果 SR 係靚嘢都好，但係哇，AR， 唉又係呢隻護城龍，唔想要喎。所以獨角金魚啊，大呆獸啊，點解未畀我㗎？有閃咯！冇乜用，花唔乖，哇已經偷偷轉轉咁，好快就出咗一張 AR 同 SR， 唔知呢張 SR 係啲咩？唉，好閃 ，R 能量 ，Oh my god， 好慘咯，咁快出張 SR 畀我 ，SR 如果係木淨都 OK。小霞都 OK， 其他都唉冇白卡，其他都係麻麻地。水晶燈火靈我有 SAR 就唔想要 SR，莫路貝殼都 OK 嘅。AR， 哇第二張好快喎呢一包，究竟係咩嚟嘅咧？好快喎！唉，狐狸，哇！我最唔想要嗰啲全部出晒嚟喎，又狐狸又護城龍，冇一張係，喂，咁靚嘅呢個閃，拗，唉，戰賽狼都係冇乜用，哎呀，佢一早出呢個 SR 都唔知好事定壞事啊而家，又有閃。其實都有15包閃嘅，不過唉哇又係護城龍啊，超唔想見到咯，唉有冇可能畀張好嘢我哋啊？唉白卡，哇已經差唔多開咗一半啦，開咗15包度OK， 西施可入，呢度仲有大概15包左右。唉呀，點解啊？一張我想要嘅，獨角金魚我想要喎，一張我想要嘅 AR 我未遇到，唔通我又要再買，再同大家開？哇，好靚喎呢張，應該特克萊伊。我有啦上次，但係。鍾意嘅嘢冇人嫌多㗎嘛，呢張我鍾意啊，仲要好靚啊嗰邊 ，OK， 但係唉，我而家有少少心痛，
話晒都幾百蚊啦盒卡，幾時先可以抽到啲仲靚嘢啊？有 SR 咪即係代表冇咗金卡，會唔會呢？直接畀張金卡我就好啦。冇，又係白卡。哇，睇嚟都係白卡多。白卡2萬，真係 ，Oh my god！好似仲有一張 AR 未出，唉，可唔可以中好嘢？又係白卡，哇，好多白卡喎，大佬點搞？白卡，哇，係咁開白卡，梗係一開頭10包已經冚冚聲出晒啲好嘢。R， 唉，哇，又係呢條金魚，獨角金魚都唔畀張我。仲有啲乜嘢靚嘅 AR？ 除咗獨角金魚同大和手，真係冇乜特別靚。SR 畀返張小夏我啦，等我唔使咁心痛，銀半煎收。哎呀，木淨都好啊，但係頭先黑黑地，哇，唔通真係黑開有條路？咩嚟㗎？應該 RR 嚟，係 RR。烤鯨王係呢張都 OK 嘅，但係我唔想中佢 SR 咯。好，最後幾包啦，白卡，哇！成個畫面都見到白卡啊！救命！RR，電貓上次未有，唉，終於有張似返樣啲啦，都四四正正咁喎。OK，暫時有2張係鍾意嘅，一張重複咗上次白卡，唔係喎，哇，係雷電獸啊！雷電獸都可圈可點啦，即係剩低嗰啲都係白卡啦。唔係喎，SR 喎，有2張 SR。OK， 最後先開先。哇，估唔到喎，爆配喎，但係可唔可以畀 SAR 我啊？點解啊？白卡，爆配畀2張 SR 我。好，最後一包白卡。OK， 一齊睇下嗰2張 SR 係咩先。好，先睇第一張。咦，好似 SR 道具未出喎。唉，大鑊！即係一張一定係道具啦。好啦，道具啊，鈴鈴，哎呀，哇！呢2條友我絕對唔想要佢 SR。鈴鈴，好啦，最後一張啊，究竟係啲咩咧？好緊張，我睇都未睇啊！哇，火爆喉。好啦，跟住下一張就係啦，喺下邊碌上去。呢個色，哇，唔係小姣喎，哇，大鑊，會唔會係嗰2條友咧？會係啲咩咧？人嚟嘅應該，唔係人喎，唔似人喎。哦，捷拉奧拉，都 OK，唉，還好，起碼都算係靚嘢。咁最後咧就呢一盒咧就抽咗呢啲啦，鐘啦。烤鯨王啦，呢啲普通閃嘢啦，跟住狐狸啦，呢啲啦 AR 嘅富成龍啦。好啦，咁啊有一張幾靚嘅 RR 嘅捷拉奧拉啦，幾靚嘅達克羅伊啦，雷電獸我都入咗套嘅。仲有呢一盒嘅重點 SR 捷拉奧拉，算係咁，雖然唔係特別好。咁今次開呢一個 M5 第2盒咧就係咁多啦，就係開到呢啲啦。咁啊可圈可點啦。咁啊你話我會唔會再開咧？可能未必，因為對達克羅伊嚟講唔係話超級中意啦。咁啊睇下會唔會有機會再開俾大家睇 M5。唔知大家有冇買 M5 都可以下邊留言話俾我哋知。咁啊睇下大家抽到啲乜嘢，抽唔抽到達克羅伊，抽唔抽到金卡，都可以下面留言一齊講㗎。
咁啊呢條影片咧就嚟到呢度，如果中意嘅 like 同 share， 仲要 subscribe 我 channel2Cam Kings 啊，記得訂閱我哋支持我哋係咁先，下條影片繼續同大家開箱，拜拜。